62歲李連杰換咗個後生仔心臟續命，定係用成世人嘅傷患同死神做咗一場交易？今日我哋要拆解嘅就係呢一個功夫皇帝背後最血淋淋嘅真相。話呢排成個網都爆緊，話國際巨星李連杰唔係靠養生，唔係靠食藥，而係入院換咗一個後生僧侶嘅心臟，先可以回春10歲，喺度生龍活虎。傳聞仲要講到有鼻有眼，話佢8月入院做手術，就係為咗呢一單換心工程，真係誇張過拍戲。面對呢一啲插到上心口嘅謠言，李連杰一直冇出聲，點知佢一出手就係王炸。佢索性除埋件衫，赤裸上身，打拳、扎馬、跳落泳池，用最硬核嘅方式 show 俾全世界睇。佢心口乾乾淨淨，一條疤都冇。佢仲話希望大家有獨立思考，唔好攞人哋嘅不幸嚟炒作。咁講到不幸，有網民就估傳聞入邊嗰位朋友可能就係舊年車禍過身得21歲嘅少林武僧秋風，攞一個已經離世嘅人嚟造謠，真係諗起都心寒。但問題嚟啦，點解啲人咁容易信佢就快唔掂？點解一個換心嘅謠言可以傳到咁行？關鍵就喺度，因為李連杰自己早喺舊年就公開同老婆利智交代定後事。佢話自己死咗之後唔使立碑，唔使搞喪事，樹葬海葬就得，一切從簡。一個億萬富豪、國際巨星竟然咁早就安排身後事，唔怪得啲人會亂咁估。但真相係咪真係因為乜嘢絕症？唔係真相，仲殘酷過絕症。咁睇翻佢盤數，拍少林寺斷骨40幾次，拍南北少林摔裂腰椎瞓咗成個月，拍中華英雄連鼻骨都斷埋，幾十年嚟每一拳每一腳都係用自己條命去搏翻嚟。嗰啲我哋喺大銀幕睇到拍爛手掌嘅經典鏡頭，今日全部變晒做日日夜夜折磨佢嘅舊患。佢自己都坦白，身體成日都痛，只能夠將每一日當做最後一日咁過。所以你明未？佢交代後事唔係悲觀，唔係因為有乜嘢絕症，而係一個打咗成世仗嘅戰士，太清楚自己身體透支嘅真實代價。佢唔係同病魔搏鬥，佢係同自己過去幾十年嘅光輝歲月搏鬥緊。所以開頭條問題，李連杰究竟係換心續命，定係同死神交易？其實佢一早就用自己嘅身體同電影藝術做咗一場交易。我哋睇到嘅係英雄，佢承受嘅係代價。一個功夫巨星究竟係用天賦換名利，定係用條命換作品？呢個問題可能冇標準答案。喺留言區講下你嘅睇法。情報分析完畢，將呢條片 share 俾你關心嘅人，確保佢哋唔會亂信謠言。速度與深度盡在 Smart Travel。你訂閱咗未啊？